如果今日0分到10分嘅，我哋你會俾我 MC 有幾多分咧？一定10分啦。十分呢個唔係，OK，多有謝你。有一樣嘢真係要讚你嘅，你講嘢好清晰，停頓位啊，你會停低去俾我哋問問題咯。我覺得呢個你係即係做得好好咯。嗯，即係一直以嚟，我係啲嘢都係想啱自己嘅步伐咯。我覺得係自己個節奏咯。即係我都未打好個底，我點樣樣可以 expect 自己會一步登天咧？即係咁咯。咁啊，目前我係冇工作噶嘛，唔係話咩特別等錢使嘅。不過就想 in the long run 想有翻一個自己嘅，又唔係叫興趣嘅，不過係有一啲細藝嘢，我想自己即係成日心目中咧，即係呢10年間，我都成日想搵一啲係，我想整一個二手網店，出邊已經好多係賣衫褲鞋襪啊嗰啲嘢啦，咁我唔係碌貨嗰啲咯，咁就係二手嘅一啲家居物品咯，但係又唔係家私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家居物品，譬如話即係有冇啲摩洛咧，就係譬如類似啲擺設啊、精品類嘅嘢，冇錯啦。係啦係啦，因為如果你話係要用錢去買人哋啲嘢咧，咁我又覺得個成本好貴。咁我諗緊係寄買，即係就係而家係呢一個概念。咁所以因為我唔想一開始就擺得太大嘅投資費出嚟。嗯我會認為你哋可以。有啲咩唔同，就係啦。係根據唔同嘅學生有啲乜嘢需要去作出一啲課程上邊嘅一啲調整，即係我覺得比較 tailor-made 咯，你哋嘅嘢可以，所有嘢都係一啲新知識嘅，對我嚟講，因為我唔係接觸呢啲嘛，即係首先第一自己真係唔係 AI 奇才啦吓，電腦你見我開 Zoom 都搞咁耐，我先撳到個掣。嗯，即係其實有少少擔心就係即係要咁多電腦上邊嘅知識，我唔知自己喺唔喺得到啫。不過係啦。如果你可以叫做有4個渠道去解答問題嘅，咁我都可以咯。如果今日0分到10分嘅，我哋你會俾我 MC 有幾多分咧？一定10分啦。